谷24小時嘅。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公司咧係會谷過夜啦，或者有大部分嘅公司咧係會谷幾個鐘喎，有時係5個鐘啊，有時譬如3個鐘啊咁樣。咁亦都有啲咧不良嘅公司咧就係唔谷啦，或者係扮谷啦，或者係谷1-2個鐘啦咁樣嘅。咁唔代表咧係唔得嘅喎。嗱，因為點解會咁咧？我哋咁多年嚟咧喺呢一個裝修業界啦，直接講水喉谷磅呢一 part 嘅，就會係好多時都會係貪快啦。咁我測試到佢最勁咪得咯，即係我識你阿添講咩100啊，我谷到83上，焗咗2個鐘火線就搞掂啦，係咪？但係咧，雖然小弟係做水喉出身啦，但係咧都會認過㗎嘛，因為我遇過無數嘅痛點啦。有時真係試過咧，谷2-3個鐘，即係後生嗰陣時咧，咁點知咧真係會流水㗎。咁之後翻谷咧，點解會慢慢去調整就係谷5個鐘啦，谷6個鐘啦，跟住又谷過夜啦，跟住然後最後而家我自己嘅定案就係我谷24個鐘啦，咁樣嗱，唔代表24個鐘係一定到時，但係我機會率有事嘅機會率係好低啦。咁同埋就係咧，我會方便到個客人上咗 check 啊，我係咪真係有做呢一個測試嘅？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公司係唔做啊嘛，或者係閃做啊嘛，即係咩叫閃做咧？即係做一做就影咗張相啦，後相搞掂咁樣。嗱，呢一集咧，我要講緊呢一個重點咧，並唔係要打擊行家、打擊業界嘅。亦都唔係要打擊個地下店啊咁嘅嘢，只不過我想講咗我係咁做，因為我經歷過咁嘅痛楚啦。